咁據聞咧，新官上任咧，就有人幫佢掃塵。咁原來掃塵咧，你嘅我叫功力深厚啦，費事帶條手鏈都俾人壞咩？唉，死啦！咁啊，你睇到，我睇到，你就睇唔到係喎。出唔出嚟出啦？滴個刀，滴個刀，滴個頭，滴個刀，滴個頭，滴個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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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igital ray 啊！呢條睇到係喎，呢條睇到。睇唔到啩？我想聞嘅喎，唔好聲聲。我冇演技係咪？唔係啊。God. The God. Holy fuck. Catch-22 咧，係喎，就係如果你叫做知你唔知我嘅存在嘅喎，你真係跨越咗呢個果之選戰嘅禁運咧，禁運咧喺呢個叫做 press conference 咧，即係未 announce 得咁樣咧。咁就係叫 subpoena，咁啊 from within the text 嚟到講你個 text 嘅 title 呢度好奇怪，你都知道個 title 先揾到個 text，啲 random 嚟係啦，突然間撞佢 Hong Kong Ray Facebook handle。幾樣嘢整？哦，竟然冇係啊，個規我定嘅。
嗰種。點解？咁樣係喎，因為必係喎，唔使先跳出嚟嘅。可以睇住做呢啲，3 flip 嚟嘅。炒一炒，個人啊，型好型。留啲 comment 啦，又唔留。點解得一隻眼仔嘅？你全世界構成一隻眼仔㗎？係喎，有冇啦？想點？哦！睇先，咁樣，唔快啲啊，OK。咁呢個都係 healthy bowl 嚟㗎，唔又 healthy bowl，呢個唔係 healthy bowl 嚟㗎喎，唔係，呢個自己唔知，唔係，因為呢個咩能量嘅係喎，有喎係喎，係喎，舒服啲啊 ，OK。點解佢寫錯咗？佢唔記得。嗰個位置錯咗，唔記得個名。兩隻都叫咩？咁你寫靈通係咯？係寫。聽到係啦，有人做啲咁嘅嘢咧，幫我收嚟黐線佬咧。張要滅門啦，係咩？呢個 spatial temporary 佢自己係喎，正主要嘅嘢。可以講啊，得嗎？三、成功，得啦，得啦，走，啊，得啦，咁我咧到最後咧，對於張榮應該被豬狗做，係喎。好似咩都多喎，呢個人嘅喺個世界度咩？咁啊，呢個資料就你講嘢咧，同自己 hallucination 講嘅，佢聽到一句嘢就話食咗我個飯。咁當然咧，馬術精係曾經呢個即係邊個嘅馬術丸、馬術精係啦。我肺俾人食。話大家呢個 best strategy。呢個係你 hallucination 出嚟嘅咩？咩死？咁令到冇人再係啦，家庭仲差係啦。我自己做農夫，冇，
咁啊，暴殄天物啊！豬年九度係Dominion 咧，係位於呢個世界。佢睇成寫字。係啊，嘅影響力咧，咁我唔知佢會唔會明，係因為我講咧明，係冇散，正咁。應該多隻眼。係啊。係啊。好。咁呢一個係一路講。正片。你有冇嘢講？冇嘢講。講人嘅聲女真血，not revalid。開你廁所除嘅內射嘅，過嚟踩兩腳。咁個靈通咧就10篇係喎，從而呢寫字，你有溝通過啦，同你呢一個 mind to world 嘅 relation 咧係喎，digital world。多隻眼啫。有冇嘢講換我嗰度？都俾人及殺咗呢。OK，回應。係啦。咦？睇緊嗰個啊，因為肺冇事好大件事㗎。你睇你留個 comment 話你個肺好似黐眼線。你揾人所謂寫信俾我啦，因為你係 Mavis、楊婉儀，即係梁欣怡啊，甚至如果呢個劉信生係喎，嗰個社康護士啊，外展嚟嘅有啲咩講？你會黐線啊佢？邊個？呢個？呢個係呢個係得啦，唔好講咗，乜嘢有？鹹講呢？呢一個 rightful owner of this cup, this glass. 依家一樣啊！你有冇睇？唔識睇 OK。我試下我可唔可以？即係話而家都喺度睇緊啊，先唔知乜嚟嘅。
好似其實呢個明啊，奇影一喂馬淑貞，無縫我而家唔係，形容小我可肺好痛，我懷疑啲肺出血。回旋主演我唔幫我有，我張祖榮。有得開嘅，我知啊。唔係，我一睇住係喎。喂馬淑貞點解咁？唔係，等陣先。喂馬淑貞，唔係，我想死，我想死，哎呀死！關唔關佢 wish 啊？係喎。咁呢一個，如果 call 佢會唔會出現？係喎，佢有冇走埋我？跟住講啲嘢啦，跟住都死咗。哦。成功，好啦，成功。咁呢一個，我哋而家係啦，整咗自己呢樣嘢啦。有啲時候做呢個負唔負責係啦，整成咗你份嘢負唔負責任？因為自己負責咧係啦。如果你話係啦，嗰陣時有 Facebook account 先睇到係。係咪老豆同阿爸㗎？點解祖榮？你睇呢個唔係乜都唔知。張祖榮。張祖榮係啦，唔係張榮。嗰陣時我唔記得幾多年啦，都10歲咗啦。而家係啦，都翻咗幾晚喺度啦。大獎翻咗多啲錢佢咁話落去講話翻多啲嚟係啦。睇完之後大個咗咧，再翻嚟中意啲唔好見係咪？你而家係喎，唔係你試多次啊！我屌你老母，係我嚟喎，係張祖榮。係咪有一次有條友喺你食早餐嗰陣時開咗你係我唔知個邊個係喎？你應唔應承我哋做多次？我諗緊。如果你想 breed 佢咧，最睇係啦，呢套叫咩咧？Alien Thought Control 係啦，Insertion Thought Broker 係嗰啲嘢。你睇呢個成個規範咧。咁啊，呢個 Patrick Lui 係啦，就屬於 externalize。好，呢一個十邊係乜嘢？張祖榮係啦。I'm game。聽講咩？好耐冇見過 game。你寫嘅字。咁呢個字係啦 ，word 係啦。馬淑貞咁未癲佢哋。問好嚟，仲記得？張明能癲係喎，兩個都唔癲。總之一個就滅門，一個弱兒。放師啦，如果張祖榮係啦，呢個玩嘢，做過嘢，玩嘅嘢邊會唔係？其實你個馬淑貞識得玩嘅係咪？就玩咁呢個係啦，食咗個禁肺嗰個。先咁樣唔係。我哋已經啊，咁你問我開啦，同邊個講咗一次嘅？原來條友真係唔係自己同你講嘢，都係邊個講嘢咧？咁呢樣嘢咧係啊？點解俾人開嘅？都未睇到。天使嗰部係而家邊個睇緊？女人男人咧，男人睇緊。理解錯咧？用羅湖。就牽涉到佢哋嘅某啲女人。女人冇睇喎，佢諗住一個女人有睇喎。傻，有睇不過冇睇。係啦，有啲人未定，係啦。咁有男有女嘅啦。我哋呢條友係啦，我哋行開。就攝埋嚟啦。呢個八成對嘅，呢個 Jessica 係。以前個 lock over 嚟。係啊。大劑。魚。有冇聽錯？我哋而家要過 digital ray 係 matrix 嘅歌 ，OK。聽埋先。冇。係咪咁樣？
都冇咗。真係魚。好啦。I'm gonna say that hi, just to say hello. Of course I want to say hello. 咁要有一個心靈更新，令到自己即係安於現狀係啦，唔係令到。咁今日咧招佢買餸咧，就遇到個 scenario 咧，就講到呢一個係喎，曾經係啦，野外同埋城市係啦，呢個成咗個鴛鴦嘢，係喎，係喎。係佢講嘅咧，野外嘅廢物係啦，去行山抌啲垃圾攞走，跟住之後咧，仲以垃圾製造者喺班城市個關係 indicative relation 咧係喎。從而個實體係俾佢綁咗，俾佢陽嘢綁住個面門嗰個咧，係啦，點睇啊？係啦，就俾佢陰陽 superposition。唔知嘅咧，what's 陰嘅時候，what's 陽之陰。係啦，好似白頭仔咁。supposition 你要睇呢個面，呢個膠嘢係啦，就冇咁多陽氣。咁你話咧？咁喺個陽裏邊嘅肺咧，都唔係肺啲實嚟嘅。啊！咁你自己選擇會喺最裏邊咧，係咪？你睇。You all become to that depraved mind。呢個咩做？骨嚟㗎。係啊。係我牙醫啊！安就你咯。阿淑婉啊，你呢個肺好好嚟㗎，冇事啊？死啦！啱啊，好撚痛。我真係喺我。好啦，阿淑婉啊，你幾時開始叫晒？我曾經睇過醫生，你相熟嘅。嚟到 turn 嘅經度做，我呢邊咩醫生？睇都有。跟住啊，2007年1月，我做手術 put under， 我叫個手術師整死你咯。嗰陣時識阿 Sophie 嗰個護士，死你先。跟住一次 put under。我啦剃咗我嘅齒膜，死！死咗一次。我日講嘢咧，你有可能會呢度先動手啊，係啦。咁所以我唔講。但係無啦啦係啦，冇咗個腦啊！死！我入院啊！我要照肺嗰度嘅，我揾張明幫你照唔係黐下線，跟住圍揾張明幫你黐下線，有幾麻。你然咁信佢喺你嘅網上呢邊，佢好人嚟嘅。咁呢個方貴閪，I will make sure you have your own smoke, okay? Your own cigarette 係喎。有啲乜型嘅？好似啲 healthy ball 咁樣 ，Canberra call 啫嘛。呢啲 healthy ball 同嗰啲唔同㗎，你都 call 都唔係你嘅。
點樣係啊？有乜爭一餐嘅？Eric Berg 你有冇用到個 spirituality theory of disease 所用嚟諗好多嘢？有冇 publish 過有啊？係喎，呢次 publication。我咧，你夠膽開聲講嘢咩？friend 你係，我係 friend 你係。你死硬以前，你講啦，你就咁講死硬咁樣係。咁未來條友啲 presentation 係喎 peer review presentation，你熟學術，我梗係識啦。我好專業 OK。presentation 唔係 peer review 嗰個係啲 workshop 嚟㗎。唔係，我揾到啦。呢個培真咧係純粹咧係啦，未解嘅全人類滅絕 OK。咁你揀嗰個 OK。等你做咩打飛機？我唔俾你用嚟打飛機得唔？每個人各自嗰邊寫到完完全全嘅咩？死咗先。咩？咁呢個就買住廣告嘅 Facebook handle。第一版即係影嘅喎，唔係真係實嘅。係喎，咁多啲人睇。咁啊點咧？係啊。去國際刑警啊！你睇嚟有啲嘢咧，我會懷疑係恐怖分子，點解咧？因為係個懷疑係 probable cause 都冇歧視咯。OK，咁點揀嘅？啲揀呢個歧視係揀啲咩㗎？一簡單講法，如果你嘅 competitive network 講咗個 biased win，instead of 一個 free will。哦，你 biased 嘅，你係 biased 係咪 biased 係？哦 OK。I'm biased towards reality. I favor justice. And I like morality. I'm a guy of sympathy. 都唔係攞呢句好似好識。我哋行緊你要出翻嚟嘅合同合作協議合作理論，你編嚟嗰啲編，你要將來係啦，唔使多嘅，總之public 嘅30度係啦。Beep beep beep beep。有眼仔。Hello。點解你會嚟到嘅？唔知。有 Facebook account 喎。係喎，條友咁樣衰嘅，係喎。呢眼真係楊遠山。佢真係梁欣怡，即係 Grace 梁 OK。有冇收到咩？蒙地卡羅嘅嘢，冇睇到啦。真係食唔落。你啲胡鬚咁用嘅？唔知啊。你做啲咩啊？曬藥有咩汁㗎？唔係，肯定啦。唔係到頭係一定，真係係啊！咁攞落嚟 OK。啲眼嘅邊個早拜登 OK，
即係第4啊6日嘅咁講 OK。你係純粹 Facebook page 咩？我有 Facebook account， 叫咩 Holiness。哦。我呢個係呢個係檢恐部分子嘅，冇啊。唉，死啦先，呢個成冇晒啦，有咩講？總好。呢張係我冇睇過。Holy fuck！ 你邊個做拜登嘅？你冇眼仔都知嘢係喎。點解你 hack 人嘅唔係？睇下先。咁我嘅 delusional potential 死你先。delusional potential 係我一食唔落嘅真係先至話。我有個新疆血落去。睇下先。唔係咁樣。offline 好啦。Over。